那大家有没有试过这样，一时之间觉得自己是全世界最失败的人，做么都错，人生灰到爆，真的是想挽个龙，尊骂骂自己。但是转个头，突然之间好像叮一声醒了，觉得理得你了，整个人即刻轻松翻赛。今天我们要拆解的那首神级作品，就是苏轼一次这样的心情过山车，看看他点样由人生谷底问到一个超曲激的人生大智慧。好，入正题啦。称首词最核心的问题，其实就是这个：点假一个仕途无顺、被人炒了鱿鱼的中年阿叔苏东坡，会无啦啦走去那1000年前一个又靓仔又有能力又有家底的完美将军周瑜呢？其实呢，这个问题我们个个都实施过，就是忍不住会跟人比较，特別是同哪些所謂的人生勝利組比較，結果呢就越比越灰，越比越頹。首先，我哋要認識一下今次嘅男主角蘇軾，又叫蘇東坡。大家記住，佢唔係一個普通嘅失意阿叔，佢係一個跌咗落凡間嘅天才。好，你哋睇下呢個時間軸就明㗎啦。蘇軾嘅人生上半場根本就係開咗外掛咁，21歲就高中進士，天才激出道。但係佢份人太有性格，睇唔過眼當時嘅新政策，成日喺度拗。結果呢，就因為寫詩諷刺時弊，嗰出個烏台詩案，差啲人頭落地，最後就俾人貶到去杭州呢個荒蕪地方。嗰陣時嘅佢，事業、名譽、自信，可以話係咩都冇晒。你話個熱心情可以唔跌到落谷底咩？喺人生咁開嘅時候，蘇軾去到長江邊嘅赤壁散心，點知佢首先要面對嘅就係大自然俾佢嘅一個下馬威，嗰種極缺壓迫感嘅壯烈景色。一開波呢，佢最終都核爆。大江東去，長江嘅水係咁雙向東流，就好似時間一樣，一秒都冇會為你停低。跟住浪淘盡，啲浪花沖走晒所有嘢。沖走啲咩啊？千古風流人物，即係話，無論你係古代嘅英雄後漢，定係今日嘅風雲人物，喺無情嘅時間長河面前，最終都會被沖走，消失得無影無蹤。蘇軾一見到條江，就即刻諗到生死同功名呢啲咁沉重嘅嘢。哇！你哋再睇下呢個畫面啊，真係好有電影感啊！亂石穿空，啲石頭又亂又堅，好似想砸穿個天咁。勁拖拍岸，啲浪大到嚇死人，砰砰砰咁瘋狂拍打岸邊，滾起千堆石，啲浪花打到飛起，白色嘅水花多到好似1000堆雪咁，成個畫面都係力量同動感，令你即刻覺得自己喺大自然面前真係細膩到好似一粒塵。喂，到底點樣用結集字就寫出到更震撼呢？好，我們一起來拆解一下蘇軾的神級操作。你可以看那個表，亂石穿空，他用了誇張法，令啲石頭好像有攻擊性感，好犀利。驚濤拍岸，有其聽覺同視覺的描寫，令啲地好像親歷其境。捲起千堆雪，就用作了借喻，將浪花比喻成雪，這麼幾個生動又澎湃呢？就是這樣，他用文字在我們的腦裡面拍了套 IMAX 級的災難片出來。感受完大自然嘅威力之後，蘇軾又遇到第二個挑戰。今次唔係大自然啦，而係一個歷史巨星傳嘅靈魂周瑜。哇！我哋睇下周瑜份履歷，簡直屈機到犯規。外貌雄姿英化，即係 K-pop 偶像級別嘅顏值。婚姻娶到當時嘅女神小丑，事業更加唔使講，談笑間蒼鷺灰飛煙滅。傾下偈，笑兩聲就大贏咗赤壁之戰，將曹操幾十萬大軍嘅戰船燒成灰。最屈機係佢個 style， 打仗嗰陣仲係羽扇綸肩，領住把羽毛扇，戴住條頭巾，成個 look 勁瀟灑，完全係換米男神，人生勝利組嘅天花板。好，西遊嚟啦！當一個極度失意的中年阿叔想起一個這麼完美的古代男神，一場殘酷的內心比較就正式開始了。你睇呢個對比真係無情講啊！所謂無比較無傷害啊嘛。左邊嘅周瑜年紀輕輕就事業、愛情、家庭三得意，功績名留青史。好，再睇下右邊嘅蘇軾呢？
人到中年俾人燉冬菇，覺得自己一事無成，仲要壓力大到胃流先衰，頭髮都白埋。你哋試下諗呢種對比，你話蘇軾個心點會咁被人住痛呢？那一句就是蘇軾情緒的爆發點。他說：我在這裡念翻起那些陳年舊事，真的太多愁善感啦！你們應該笑我，搞到自己頭髮都白曬。其實他不是真的叫人笑他，而是自嘲。你一定有沒有試過傷心到一個點，反而會笑自己廢？那種自嘲其實是一種極度抑鬱的表現。他望着自己，覺得自己又老又沒用，同周瑜比，簡直是天同地比。當蘇軾跌到落情緒黑洞嘅最深處，就係呢個時候，佢個腦湯然叮一聲諗通咗，佢由極度悲傷升華到一個全新嘅思想境界。關鍵就是呢4個字：人間如夢。蘇軾突然醒悟到，人生就好像一場夢。你哋諗下，周瑜剛為幼點，曹操剛進幼點，米有喜比長江水沖走塞，所有的功名利祿、愛恨情仇，其實都只是過眼雲煙。這個想法不是叫你們躺平放棄，而是叫你們放低，不要再為那些眼執着。因為在宏大的宇宙面前，我們個人的煩惱真的很渺小。所以諗通咗之後，蘇軾最後做咗咩呢？佢拎起一杯酒，濾江源，即係將啲酒灑向江中嘅月亮，敬一敬大自然。呢個動作唔係傷心，而係一種興到爆嘅接受同平靜。佢同永恆嘅江水同月亮肩卑，好似同佢哋講：我明啦，我唔再接責啦。佢嘅心情由我想死變成你都嚟，就係呢一瞬間嘅事，係唔清先。最後留翻個問題俾我哋一齊試下。蘇軾就係因為俾貶到人生谷底，先至可以放低晒所有包袱，諗通人間如夢呢個大道理。咁係咪代表我哋人生一定要經歷最坎坷、最難捱嘅時候，先至可以睇到最真實、最通透嘅一面呢？呢個問題值得我哋每一個人喺遇到困難嘅時候好好思考一下。好，我哋下次再見。